劉美娟，相約30分。哇！今日嚟到咧相約30分啊，我特別興奮啊，因為呢一位嘅嘉賓呢，係我一路以嚟咧都好想邀請佢，但係又好難邀請，真係好難。咁啊，最近呢，即係有機會咧可以接觸翻佢啦，哇！只係一句說話啫，佢就話娟妹叫到我一定到。咁咧佢就係蔣志光啊，歡迎你啊，蔣志光。你好啊！哇，係點啊？一句嘅啫咩？係，大家好，我係蔣志光。係啦，娟妹你好。係你好啊！點解我咁講？我一路想邀請你咧，我呢個環節咧，即係相約30分啊。其實我一路都邀請緊好多身邊同我合作過嘅一啲嘅朋友，即係舊拍檔啦。咁你係一定唔少得嘅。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亦都記得嘅咧。嗱，你唔好話啲人話扮細啊，冇睇過啊，有重溫噶嘛。冇錯，係啦，1號皇庭，大家應該有聽過。喺第2輯同埋第3輯嘅時候咧，即係我就有好慶幸地同你合作啦。我都好榮幸。係啊，當時你係周少聰啊。係冇錯，係啦，你一出嚟其實好搶嘅，因為佢啞㗎嘛。係啊，你係啞噶嘛？係啊，你係要睇嘴型去，係睇我哋嘅讀唇噶嘛？冇錯。咁但係你可以做一個律師，所以好奇怪咯。我哋開頭都問過編審鄧達希得唔得㗎？佢話得，有人係識得讀唇嘅。咁如果嗰個人擰轉面咁點算啊？因為你有個助手㗎嘛。你個助手就係坐咗喺你嘅對面，如果你個反射角度唔啱嘅時間，佢就會讀翻嘴型俾你聽翻，俾你睇翻噶嘛。嗱呢一個角色咧，即係周小聰同阿 Helen 啦，即係阿成就啦，即係我角色啦，就一 pair 噶嘛。咁但係我就想問你啦，當時其實呢一部戲唔算你係第一部啦，但係都係拍咗唔係太長嘅即係電視劇噶嘛，係咪？冇錯。咁對你嚟講會有好大嘅挑戰啊！哇，一接到劇本。做律師喎，一個啞嘅要睇唇語嘅律師，你有冇話驚啊？或者點樣去做一啲資料搜集咧？當時大㗎，係啊，好大壓力㗎。因為你係好容易，你好容易會講咗嘢啦，同埋好容易唔記得望人嘅嘴啦。係啦，係咪咁啊？係啦，冇錯啦。因為掛住望隻眼交流，通常交流用眼㗎嘛。咁就變咗你成日不自覺裏邊啊，即係做咗一啲好錯誤嘅動作嘅。咁你成日都要矯正翻嚟嘅，咁啊好唔慣，同埋係嗰陣時都叫新噶啦，叫新人，即係好多嘢都唔係好適應嘅。咁其實做呢個角色嘅時候，我都同編審講，哇得唔得㗎？係咯，咁佢話得㗎啦，佢梗係講得㗎啦，個個都會咁講。係，但係出嚟真係得喎。係，即係周小聰呢個角色啦，即係律師啦，即係幾突出嘅，因為即係你係喺一個法庭裏邊，係要借助個助手，即係望下佢反應，然後跟住你再表達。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特別嘅角色啦。咁啊呢一部戲裏邊呢，我哋淵源啦，即係可以合作啦。唔知你記唔記得啊？有一場戲咧，我好傷心。亦都係好經典嘅。其實我自己都唔記得嘅。咁就有啲 fans 咧就留言啊，將我哋嗰啲電視劇咧剪輯成擺咗上去微博度啦，俾我睇翻。我睇翻係嗰一幕，因為嗰一幕點解我咁深刻咧？因為我記得嗰一幕戲係你同我講分手㗎。咁分手嘅原因大家都好傷心㗎啦。但係咧，我記得我拍完之後嗰個 shot 咧，我係收唔到聲㗎。我個眼淚係流到咧，即係飲泣到咧，我係收唔到啊！我覺得好凄涼啊！但係喺個鏡頭面前又唔可以表達啊！但我又覺得呢個 Helen 好凄涼啊！咁都可以講少少俾大家聽。嗰個劇情你記唔記得㗎？嗱，其實我嗰個劇情我都已經唔記得，但係你頭先你俾我睇翻嘅時候咧，我記得你講乜嘢，就係嗰個意思就係大概就係話，因為我要保護一個弱小嘅，咁而係覺得你係堅強嘅，所以係可以放棄嘅，咁你就唔忿氣，有乜可能我係堅強就要代表我要放棄得㗎？咁啊啱嘅，係唔啱邏輯嘅，係咪啊？呢個係唔啱邏輯，唔啱邏輯個，即係其實都反映到好多男士有時咧都會係咁樣選擇嘅，即係當佢可能同一個女朋友一齊，而佢認識咗一個可能比較柔弱一啲嘅，喺嗰刻佢選擇就情願放棄個堅強嘅，咁所以個對白就係話，雖然我係可以承受呢啲打擊，但係唔等於我要面對呢啲傷痛。咁嗰刻即係擰住面就流眼淚啦。咁我記得拍完真係我自己喊到收唔到聲。我覺得我係戥嗰個角色可憐，亦都睇到好多可能現代嘅社會上面都有呢啲咁嘅現實都係出現咁樣。
係啊，可能係呢個社會而家漸漸係嗰啲即係女性抬頭咯。咁你變咗男性，其實佢可能分分鐘同一個女性去競爭嘅時候，係分分鐘會輸嘅。係。咁但係男人嘅本性係想去保護弱小。係。咁其實係佢遇到一個弱小嘅時候，可能就係呢個男人嘅機會。咁所以我覺得我哋而家反而睇翻轉頭，周小聰嘅決定係啱。真係啊？你覺得？係。佢會有呢個咁樣嘅嘢，因為嗰個女朋友太強啦，強咧就係其實佢係自己個位置比下去，所以先至會有呢個咁樣嘅舉動。幾得意喎！呢個一號皇庭之後，周小聰嘅感受啊，呢個真係因為從來都未剖析過佢到底佢覺得自己啱唔啱嘅，終於有一日佢講話，即係佢終於覺得佢自己有 function 啦，即係佢終於覺得佢自己有嘢做到啊，即係對住一個弱小嘅係。嗱咁講咗即係我哋嘅淵源啦，即係拍戲啦。咁但係我想講翻一啲嘅你嘅人生裏邊嘅歷程啊。其實以前我唔知道嘅，即係我認識蔣志光咧就係一個音樂嘅創作人啦。係好欣賞你嘅創作嘅。多謝。其實真嘅，我唔係講笑嘅。尤其是有一首歌叫《終有一天感動你》。哦，哇！呢首歌我話俾你聽，我中意到淨係暈啊！我唔知點解咧，當時咧我聽嘅時候咧，唔知你有冇呢個經歷啊，即係經驗。聽一啲歌或者睇一啲嘢音樂嘅時候咧，你會毛管凍啊，即係好似暈一暈嘅感覺咧，會有嘅。呢一首係其中一首。哦，哇，正到，同埋嗰啲歌詞啊，我只覺得你寫嘅歌詞寫得十分之好。我將呢一首歌我哋做咩咧？我以往去登台我會用啦，我去做教會嘅報道會啦，我又會分享又會用啦，因為我好想話俾你聽，終有一日我會感動你，呢個我嘅信仰會感動你，因為你講到點樣去個歌詞好靚啊，係好詩意得嚟，係好直接去話到俾人聽。咁所以呢一首歌係令我認識你更加深，即係你嘅內心世界。因為有好多時候一個創作人咧，你係你拍戲睇唔到噶嘛，佢演一個人，但係你睇到佢創作就睇到佢內心嘅嘢。呢個都算唔算係你自己一啲嘅內心嘅世界嘅嘢寫咗落去？嗱，呢一隻歌咧，你係第一個問我。真係你睇得到咁深嘅層次啦。先講外在先啦，先講外表。點解會慢慢拆啊？點解會促成咗呢隻歌？係嗰陣時李樂詩都好似係我哋唱片公司嘅，佢好似唔係直接係，好似係經理人咁樣。佢一日寫咗隻歌，就拎去俾我經理人聽。咁然後我啱啱經過，咁啱啱聽到呢隻歌。咦？咁我停一停落嚟，咁又翻轉頭同李樂詩講，我對呢隻歌好有感覺。咁同埋，因為你都係創作人，我好欣賞創作人。係。咁我覺得我就好冒昧咁同佢講，你可唔可以試下俾呢隻歌我填詞咧？哦，原來咁樣嚟㗎，主動㗎。係我主動嘅。哇！呢個故事真係冇人知喎。咁但係呢個係埋伏一個伏線嘅，我等陣先至繼續講埋呢個故仔。因為如果你俾時間我說話，好，咁嗱，轉頭翻嚟咧就講埋呢個故仔啊。好。劉美娟，相約30分。好啦，咁啊繼續咧，好緊張啊！翻嚟相約30分咧，同蔣志光傾下偈啊！咁頭先講到咧，就係終有一天感動你呢一首歌咧，哇！原來裏邊呢係咁多嘅，即係一啲嘅秘密啊故事，我哋唔知嘅。因為講到你要主動出擊啦，同阿李樂詩講啦，就話想填詞，係啦，咁跟住又點呢？跟住就佢岌頭，咁因為我經理人都覺得係得嘅，阿蔣志光得嘅吓，咁我就嘗試俾我寫，咁我拎住隻歌之後點樣咧？有一樣嘢好奇怪，即係好得意嘅，你估唔到一個填詞人，佢當時去填詞嘅感覺咧，係要愛上呢一個人。哦，你意思即係話填詞嘅時候要愛上李樂詩呢個人，即係作曲嗰個人，定係唱嗰個人啊？唱嗰個人，因為你嗰個係唱歌嘅對象，即係其實係好似做戲噶。但係呢樣嘢係你一路以嚟係咁啊？定係你因為呢首歌係呢隻歌？
OK， 係呢隻歌。係，但係當然你話嗰個愛上係因為你知道呢個人可以將你裏邊嘅嘢可以表達到出嚟。但係如果你對嗰個人係冇愛意咧，你寫唔出嘅。即係譬如佢換轉第二個，同樣一隻歌俾你吓，咁我係唔會有嗰種感覺。因為你當你望到個人嘅時間，即係如果我寫個歌詞俾佢，其實你知道佢唔係嘅，即係佢係唱出嚟係啲字嚟嘅，但係佢唔會有感情嘅。係咯，咁所以同係做戲一樣，即係你會投射呢個感情出去，嗰個人係做你女朋友，佢係咪真係你女朋友咧？起碼你做戲嗰個 moment 係，嗰個人做你太太，你嘅感覺係咪同佢係咪太太咧？如果唔係，你就咪就係演戲咯，冇錯，係咯，做戲咯。咁但係原來係寫歌係完全一樣。我冇諗過呢個層次。咁嗱，你講到你要愛上佢啦，咁當時你點樣去投入愛上佢啊？使唔使拎佢幅相出嚟啊？定係幻想啊？咁啊唔使你有感覺，即係個感覺你已經有呢個感覺。你有嗰個感覺係咯，有嗰個感覺咯，有個對象去寫呢隻歌咯，就係咁簡單嘅啫。但係如果你冇，就冇咯。咁即係話歌詞裏邊呢啲嘅意思咧，你係對佢講嘅，定係想藉住佢把口去唱俾你聽咧？調翻轉咧？你明唔明？即係你寫噶嘛，你寫俾佢唱噶嘛，咁咪唱俾你聽啊？定係你寫俾佢？你嘅意思？點講咧？呢個比較嗱，跟住去到呢個層次就會比較複雜咗少少啦。係，因為呢隻歌係由一個女性，然後噏翻出嚟俾一個男嘅，即係話佢終有一日好可以感動到佢個男嘅翻到佢身邊。係，咁但係呢個唔會係我嘅寫照，但係我就會覺得我要有一個女性嘅心態。我要有一個女性嘅心態，對住一個咁樣嘅對象寫咗出嚟嘅時候，即係話我當我愛上呢個人嘅時候，其實你係本身係女性，嗰個係男性嚟，咁只不過係後尾你寫完之後借住佢把口，佢再去表達出嚟，係啊，表達翻出嚟，係。咁但係因為如果因為我做過演員，所以呢個我明係乜嘢，咁但係其他嘅人我未必知道會唔會係咁樣嘅效果，咁但係。因為咁嘅緣故咧，亦都中伏啊！咩叫中伏咧？即係而家成日講嘅中伏啊！留下咧，以後咧就我冇再寫歌嘅原因。我都係留意到啊，之後冇點解啊？因為唔想再愛其他人啊？唔係，而係話當我發覺咁樣寫嘅時間係好好嘅時間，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嘅時間，我就開始要求其他嘅人搵我寫歌。我希望我知道係邊一個人唱。而當你知道嘅時候嘅話，有啲可能感動唔到你，係咪咁嘅意思啊？又或者有啲根本都未知係邊個唱。冇錯。又或者嗰隻歌，我有冇嗰個感覺？咁即係話到而家為止都冇一個歌手可以感動到你，令到你想幫佢寫歌詞？有，但係就未必係有歌。我會有對象。係咯。我可能好想寫歌俾蔡琴，咁但係即係未必有咁樣嘅機會，即係特別。其實嗰個對象好得意嘅，你可能你認識嘅越少咧，係越好嘅。你認識越少，其實你嗰個幻想嘅神秘感、幻想嘅空間係越大嘅。即係你會覺得嗰個人嗰個女人，嗰個女人就係一個好 perfect 嘅一個女人，所以裏邊嘅感情都係好真。可能如果你知道佢太多嘅時間咧，可能嗰個感覺就會淡啊，或者係唔想咁樣。嗱，聽你咁講咧，其實你一個咧，即係真係100%嘅一個創作人啊，唔係真係噶，一個藝術嘅創作人添。因為你係即係要有感覺，你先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出嚟。而且你亦都好投入啊，好 enjoy 啊，甚至你係會係唔會俾自己嘅界線，即係 commercial 即係商業啊。好啦，你叫我作就作啦，即係你都有個界線好清晰嘅，冇感覺我係唔會作噶嘛。你係好清楚噶嘛。而家係啦，因為已經踩咗界，即係咁樣嘅舉動咧，其實你激怒咗好多人嘅。監製唔會話俾你聽，佢最多同你阿蔣，你同阿邊個寫隻歌啦。即係其實你已經得罪咗好多人噶啦。係因為我話可唔可以俾隻歌我聽先？對唔住，冇呢個規矩。OK，嗱，點解我咁樣講話？即係你係100%嘅一個藝術嘅創作人咧。但係講翻好得意，有啲矛盾嘢嘅。我睇翻你嘅資料啦，即係我自己初頭真係唔知。原來你當初咧，即係喺音樂層面嘅時候咧，
你反而係模仿人㗎喎，係啦，即係唔係創作㗎喎，你係模仿。我記得喺85年嘅時候，即係你又去過好多地方唱啦，甚至廟街你都唱過啦。咁模仿林子祥好出名咁，而喺85年嘅時候，林子祥都邀請咗你去做佢嘉賓。冇錯。你點樣去平衡呢一樣嘢？其實你根本一個創作人，你係想自己有自己一套㗎嘛，但係模仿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其實應該咁樣講。之前我係即係講個歷史應該長咗少少。唔緊要啊，講啊，俾時間你講，俾少少時間啦。講。係因我係先拍電影嘅。哦，係啊。係，我係先拍電影，而係做幕後嘅。咪住先，做幕後做咩幕後先？我最高可以做到副導演啦。哦。係，我係咁樣出身嘅。係。咁但係自從嗰陣時電影有個風潮，就係啲獨立電影生存唔到，因為新藝城啊嗰啲就德寶啊嗰啲好勁。咁所以我就等咗成半年都冇公開之後，咁就要諗辦法謀生啦。係啦。咁謀生嗰陣時就啱啱好就係我都有份半職業，就係唱嗰啲叫做口水歌嘅。口水歌就係咁就順理成章，就後尾就去到嗰間口水歌嘅唱片公司。嗰段時間好似幾流行㗎喎，係咪？係，即係要似嗰個歌手嘅。係。咁呢個係我即係嗰陣時為生存而有嘅 talent 啦。但係你係刻意去學嘅練習翻嚟嘅，定係你一開聲已經似嗰個人？唔係佢刻意嘅。我真係刻意嘅。刻意去學啫。係咪？我想聽。係咪即係你模仿係林子祥比較多啊？係，就其他都好似你都有過係咪？係嗰陣時人哋都叫我做羅文仔。係咯，點解你喺我面前平時都冇唱俾我聽嘅？你試下啊嘛。唔係呢個問題，我頭先可能如果你有聽見我同記者都講嗰啲問題，我識唱唔代表我中意唱。係。冇錯，即係對我嚟講係模仿都得嘅，我冇乜難題嘅。咁但係同你後尾覺得你要感覺去寫歌係兩個世界啦，係兩件事嚟嘅。我去完即係因為模仿人哋嘅呢件事，就令到唱片公司對阿 Lam 個有興趣，就揾咗你做演唱會。係啊，然後跟住後尾唱片公司覺得你因為扮阿 Lam 似，可唔可以去我唱片公司試下出碟咧？就咁整幾句嚟聽下。講嘢得唔得噶？阿 Lam 講嘢，其實阿 Lam 講嘢係唔知點解冇乜氣，永遠都係喺個喉嚨嗰度，係咯。好咁好嘢喎！喂，其實都幾似你啊，因為平時其實你都係咁上下啫嘛。我都係咁上下。係啊，好似啊。喂，嗱，啱啱咧你就提到啦，即係話啊，其實咧你未唱啲口水歌嘅時候，你係拍電影嘅，即係幕後啦。哇，呢啲真係唔知喎，即係其實你係好中意即係製作嘅嘢嘅喎。聽你咁講，我入行，當我入咗去電影行裏邊，我就發覺呢個電影嘅世界會係我終身嘅職業。哇！你真係咁諗啊？係，因為我為佢付出咗好多。我小學未畢業嘅，但係電影嘅書全部英文，我要去再讀夜校，又為咗睇嗰啲書。哇！咁你真係從小已經有呢個願望，亦都係揾到你個方向。冇錯，結果我條路俾人行長咗好多。但係咧，我好欣賞你咁講啊，因為咧，我覺得藉住呢個機會咧，有好多即係可能家長們又聽緊，或者你鋪你個仔嘅路咧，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夢想嘅。冇錯，好似蔣志光就係一個好清楚嘅追求自己夢想，一生之久，佢今日達成咗啦。咁到底佢個夢想嘅路係點咧？我好想下一集翻嚟咧，繼續同蔣志光傾偈嘅。自己，然而你早知道誰是最愛知己。
必想避，我有天總會感動你，感動你，深深深處，用我的愛與你接續未來，地老天荒，仍不改變，無論這愛痛或悲。忘記，請不必想避，我有天總會感動你，感動你，深深深處，用我的愛與你接續未來，地老天荒，仍不改變，無論這愛痛或悲。